皮膚咁靚嘅，係邊個嘅皮膚呢？開朗是朗希，希望是朗希，大家好，我係最強朗希。我哋今日呢嚟睇下機械師嘅新皮膚同埋佢嘅指掛。好，開片。呢個皮膚叫做不會枯萎的花，呢個係展示界面。佢坐喺一朵花度，之後落咗嚟，朵花消失咗，轉咗個圈。之後咧撳一下佢，就會有啲嘢跌咗落地下，就生咗好多皮膚出嚟。呢度係遊戲內嘅展示，佢後邊咧有個小似紅色嘅點。平時咧嗰個眼罩咧亦會有一朵花。睇下呢個係呢個新年動作。佢行路嗰時後邊嗰個影片，收機嗰時都會。呢個指掛咧。